人哋雞髀喺度玩到熟，但係雞喺後面就咁攤喺度唔喐嘅。唔要我支嘢啊！要唔要啊？要唔要啊？忍唔住啦！但係一離開視線範圍，佢即刻冇乜興趣。佢唔玩啦。唔玩啊！唔玩算㗎啦，我收埋啦。到你啊，雞翼，唔係好瞓覺咩？雞翼呢？雞翼唔玩㗎。雞翼而家咁懶嘅。唔玩你啦！